如果咪蝕咗。如果我真係冇意思啊，我覺得。後備有幫後備。哇！過一濕唔會諗啦，真係咁柒嘅真係。過去喎真係，幾咁冇意思講呢句嘢出嚟。你係咪要阿飛啊？阿飛啊！開埋球啊！開埋球啊！阿飛阿飛，阿飛好幫阿飛。好阿飛。哎呦！俾翻佢，俾翻佢。我哋望下新入場嘅朗。哇！入波球員係20號 Fat Boy。睇唔到嘅。錄低咗啦，已經放心。我唔會睇嘅。竟然咁蠱惑射去近處。收波影唔影到啦？已經影到啦。而家幾多？20。而家20。2010。35啊，好似，但係杯賽會短啲嘅，要12碼啊嘛。但係如果佢冇12碼，佢都調整埋啦。咁就唔知啦。哇！呢球太咁冷靜啦。未試過冇12碼。其實而家幾多比幾？而家係4比1。好勁啊！可惜佢傳錯地方，跟住又濕到。哇！阿生！我而家今次就少咗喎，呢球就幾白哇好波！哇！哇靚啊！追一步。哇！雙浪隻雙浪。哇！做咩？青田雙浪發揮出效力咗咩？換黃田咯，呢係換人咯。我水。點啊？誰來的葉玲啊？邊個？葉玲啊！雖然我都係戰術嚟。
拖延時間。冇錯。我呢下真係能夠徹底摧毀佢哋能夠反勝嘅決心。我哋見到王傑，佢已經準備好啦。因為嗰邊冇去睇，我哋已經忘記咗我有。呢度冇㗎。邊個左翼啊？大，梗係冇左翼啦。係。好波嘅仔，好波，K 啦，捉人啊！冇左翼喎。Oh yeah！好波！係啲。佢想博紅牌啊！佢想博紅牌啊喂！11打10啊！依家冇俾。佢想博紅牌啊！係你咪擔手喎。好波吉仔，走啊狼！阿狼邊啲狼！哇好噃！哎呀，好波，哎呀，太緊張錄唔到添。錄唔到。仲有冇電話裝啊？有啊。好似咁耐，點解而家？真矛啊！你真係自己拆走嗰個人一播條紅牌諗住，即係因為好重要，我講3次我要。再講。紅牌真係要直紅先贏。兩波手。賺咩啫？正常嘅我覺得係。唔好責壞佢。哎呀，有蚊嘅。好嘢吉仔，好波鹹濕。喂，未完啦，企翻自己位。仲有幾耐㗎？ 10分鐘。繼續啦！走開！喂！打！捉咗大表哥，捉住阿大，
係都要搞下底。通常都集中假個嘅，因為係咪衰啊？阿丹有冇黃牌㗎？阿丹冇黃牌嘅。再攞啊！再攞啊！阿弟繼續阿弟。每人一張咯。得，唔好再犯啦，唔好再犯啦，弟。係啦，開波。阿丹有黃牌㗎。誒，阿丹有黃牌嘅。有啊，阿丹有黃牌㗎。唔緊要啊，10打10啊喂！我呢好多下。佢哋有黃牌㗎。收兩個知啊，你最緊要唔好蝕俾人踩。博袋隻黃牌啊喂！哇！真係好冷靜啊佢。喂，俾佢犯規啊喂！買得啦，俾佢犯規啊！好嘢，表哥，自己偷咪。得，唔好掂。鹹濕做。飲啖水啫，我女你走。睇波咯喂，阿哥睇佢出邊啫。係傑朗，贏啊！好。